每個人接受一份工作一個項目嘅時候，其實佢想喺項目中和工作中得到成功感，還是係呢個項目工作所帶嚟嘅回報。好多人會講係成功感。我哋睇下最近發生咗一件事，喺美麗大國一個聽證會上面，一個參議員問緊佢當地一個航空公司嘅總裁年收入係幾多嘅時候，呢個總裁一直避而不談，直至到呢個參議員講出佢年薪係高達3250萬美元一年，係咩意思？等同於佢當地人民要做355年先攞到個薪酬，算唔算多？呢個總裁嘅收入只係佔佢公司去年利潤1%，但係好明顯呢個總裁嘅反應係覺得薪酬有問題。其實每個人嘅薪酬待遇係點嚟定？當中涉及咩部分？政府需唔需要介入？其實喺好多年前有一種制度叫社會主義制度，但係呢種制度無法滿足到人類嘅貪婪同惰性，所以始終難以實行。但係其實呢種制度喺北歐一些國家係實行緊嘅，用咗另外一種方法就係高稅率。北歐啲國家入息稅，個人入息稅高達60%，即係話你賺100蚊，你要俾60蚊稅，咁導致咗好多人最後放棄工作，享受生活。我哋熟悉嘅經營之神稻盛和夫先生，佢年老嘅時候將公司嘅所有股份發俾員工，自己去咗廟宇當和尚。呢個代表咗乜嘢？大家要好好想想。我始終覺得團結就係力量。我係 Jones，thank you。